佢送咗一隻我冇嘅 Labubu 俾我，咁但係開心嘅，但我知道唔會係用到平常嘅價錢去買到嗰隻公仔咯。咁但係我就唔主張，亦都唔中意佢哋嘥咁多錢去或者係炒一隻嘢俾我咁樣。咁所以我就話唔好再咁樣啦。雖然我好開心咁樣咯。如果送禮物係寫手作嗰啲，你比較會開心啲啊？其實佢寫信俾我，我已經好開心㗎，因為你知啦，因為而家全部都係用電話 message， 其實睇完又冇咗㗎啦。咁但係真係一封信一張卡，你睇翻嘅時候，有時夜闌人靜喺屋企望翻呢啲信，其實佢哋都俾咗我好大嘅鼓勵咯。係啊，有時好攰嘅時候啊，或者剩啊，咁我都頂住，因為佢哋好多人支持我咁樣咯。即係心靈嘅力量。咁當然啦，係啊，即係所以我成日都話我成日俾好多正能量佢哋，咁但係其實佢亦都俾好多正能量我咯。